Hello，咁多位大家好，我係 Andy。咁咧今日咧就想宣傳下我嗰個就係RC 群啦。咁即係都希望大家入嚟我個 RC 群度揾下我嘅。咁今日咧企鵝同埋阿 Jo Chan 喺度。咁大家唔知佢哋係邊個啦？咁我會打翻佢哋嗰個YouTube 同埋 RC 群嗰個 ID 出嚟嘅。咁咧講一講啦，我之前有個 server， 咁呢個就唔使理㗎啦。咁其實咁我之後都會鏟咗佢啦。咁可能大家有陣時會入嚟嘅時候咧，就可能會見到冇人嘅。咁你哋就即係你哋可能留低就留喺度啦。咁記住，如果唔講即係去掛機嘅時候，就落嚟呢度休息嘅會員掛區嗰度啦。咁有時咧我哋啲群管咧就會去傾嘢嘅。咁就可能你哋會揾我哋唔到啦。咁就可能要有陣時直接視窗震動咁啊，係咯。今日咧主要都係同大家介紹下我呢個 RC 群嘅啫，係咁多啦，拜拜。